歡迎嚟到盞鬼頻率，我係杜文哲，我係陳公子。呢一個節目專係同大家一齊探討一啲唔係咁實際，又有啲神奇啲嘅，又盞鬼啲嘅事情，但係唔係同你講笑嘅嘢咯。哇，講完你自己都笑啊！即係可能最有趣、最盞鬼係個節目名嘅啫。嗱，因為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好想討論下嘅就係關於而家就係餘波未了嘅七師傅。我唔係要踩佢，但係我想知發生緊乜嘢事。哇！嗱，講起阿七師傅呢單嘢咧，近排喺網絡世界都炒到熱烘烘啊！係啊，咁呢個唔使講啊，呢個我知啊。但係你喺嗱，有樣奇怪啊，就話咧，你喺個報紙啊，或者喺嗰個電視上邊咧，就好似冇乜點報導呢單嘢喎。哦，咁梗係啦，即係冇新聞價值啊嘛。點解你覺得佢冇新聞價值先？即係娛樂嘢嚟啫嘛，呢單係嘛？娛樂嘢咪有新聞價值咯。即係你見唔到 A1 啫，咁你 C1 都見到佢啊！我即係 sorry，C1 都少睇，不過其實係嘅，即係都如果你話係咯，我都睇到陳奕迅個女出道都睇唔到七師傅出事咯。係咯，嗱，即係有啲奇怪嘅。咁其實好多網民就咬住呢一點啊，就話喂，七師傅就其實佢幾個月之前啦，都俾人告過噶啦嘛。係啊，咁啊告到上法庭咁樣。其實告佢啲乜嘢咧？上法庭嘅，即係你告佢風水睇得唔準啊，個羅庚唔識揸咁樣，麥玲玲都係㗎，俾人咁樣話。佢其實大致上都係告佢嗱，第一樣嘢就係告佢嗰個法事收嗰個價錢同佢 provide 個服務啊唔對等啦。咁甚至乎咧有隻 case 咧就好似話咧佢係叫做話幫嗰個事主嗰個仔咧就入一個名校嘅。係咁啊，咁入唔到啦，入唔到啊，入唔到之後就話我成球嘢你可以入個女校喎。即係得個仔入個女校，係啦，咁啊做校工啊！呢單嘢梗係即刻俾人講啦，係咪先？但係喂，又係乜都冇報喎。係啊，係啦。咁甚至乎可能佢之前咧就講到話，即係有一個女藝人啦，就向佢訴苦啦。係咪即係之前呢個我知係咯，呢個就因為喺網上面呢個就係啦，你繼續啦。咁同埋阿李曼瑩都算係一個 artist 啊嘛，係咪啊？係啊。咁李曼瑩係有回應過呢件事嘅喎，但係報紙又係冇賣到喎。咁啊，即係究竟發生咗咩嘢事？咁即係話，如果你咁講嘅話，即係咪好似當年海洋公園跌纜車咁樣咯？即係話有人冚住咯。即係嗰單嘢冚唔到啦，係嘛？即係江湖傳聞嚟啫嘛，即係都市傳說話好多年，即係佢話冚住個海洋公園冧咗個。但係我哋今次唔係講呢樣，但係即係話你嘅觀點係覺得七師傅單嘢係有媒體其實幫手去冚住咗佢嘅。表面證供就係㗎啦，表面證供係，即係當然係啦，即係我哋而家眼見嘅事實就係佢睇，即係我哋冇乜喺真係主流媒體裏面睇到佢，睇唔到，係咯，即係佢 even 佢嗰個負面或者係其實係主流媒體報導佢都係叫做有個空間係俾佢澄清。嗱，即係如果你咁講嘅話，就即係話佢嗱，因為佢係可以受到保護嘅話，就即係話佢當年嘅上位係一個叫做局嚟嘅咯。一個局啊，都好多人去做神測呢樣嘢，做神我相信係嘅，我覺得係嘅，係啊，即係而家情況係咩咧？你見到好多苦主出嚟出聲啊，係咁，但係就報紙唔報啊嘛，係咁，但係咧阿七仙羽佢出嚟去澄清咧，大肆報導啊嘛，即係有冇睇阿葉問啊？你邊集先咁多集？打鬼佬，IP 名1、2、3，打鬼佬嗰集啊！打鬼佬嗰集，泰神嗰個鬼佬定係邊個鬼佬？唔係打泰神，泰神唔係鬼佬咩？打擂台嗰次啊，打擂台鬼佬啊，打喺阿照直講啊，踢咗一腳噶嘛！我問你記葉問邊集啊？第一集係咪啊？第一集打日本仔啊，呢個第二集嚟，打10個啊！第二集嚟，根本冇人記得，你繼續啊！咁啊打下，阿葉問咪踢咗佢幾腳嘅踢鬼佬，跟住裁判話唔俾用腳。嗱，呢個情況就係咁樣啦。情況就係咁樣，係咪啊？喂，你一個成個規則係幫晒阿七仙羽嗰邊喎。即係咩啦？黃金右腳嗰啲啦。係啊，即係喂，咁我攞個證據出嚟，你又唔報喎。跟住但係有咩嘢嘅指控咧？佢係有直頭有個記者會，即係唔係記者會啦？即係個記者會封冚咁樣去俾阿七仙羽解釋喎。咁即係而家就係嗰個好多個論點就講呢樣嘢。喂，其實會唔會係即係七師傅佢係好，或者七仙羽啦，佢係好識得去同啲媒體打交道啊？即係因為如果可能正面啲咁去睇，其實可能根本係佢個社交手腕做得好啫，唔係話真係有幕後金主咁癲噶嘛。即係其實而家講緊就係都好嗱，即係你話有冇幕後金主就呢個陰謀論啦。係咯。咁陰謀論嘅嘢我就覺得即係最多係大家開心下啫，講完食下花生咯，係咯，推測下咯，係咯。
而家好多苦主啦，咁樣講走出嚟啦。咁其實係咪因為佢嗰啲苦主又真係抌咗好多錢，而又真係好冇效？即係嗱，玄學嘅嘢呢，你玄啲嘅話呢，可能都未必會追討得到啊。嗰個苦主佢就聲稱呢，就係話阿七仙羽係同佢講過，係話不成功係要退款嘅。咁梗係冇退款，所以先咁樣啦。係啊，咁佢話入唔到男校，入女校咯。咁呢啲就真係有得去追討嘅。其實好講就話你係咪一個客觀嘅標準去界定呢件事？即係話我幫你改善下財運。咁點為之改善呢？係啦，即係我可以講得虛啲噶嘛。係啊，即係我幫你即係我令到你冇咁焦慮咁樣。係咯。咁你焦慮嘅程度係唔知噶嘛？你冇得去 measure。係啦。冇指標。係啦，因為你 yes no 嘅真係 yes or no 咯，即係好似七師傅啲嗰啲預言咁樣，一係準一係唔準咁樣。姓李嘅富豪出事咁樣，係咯。出事咁你啲係一界定唔到嘅一個 term 嚟啊嘛。即係好似頭先嗰個啦，喂，你話保你個仔入名校，嗱呢個就好 yes no 啦，入到入唔到，好清晰啊嘛。咁如果你話喂可能話佢改善下你財運啊，或者令到你嗰個桃花旺啲啊，咁旺啲我拍唔到拖咪旺咗噶啦，你把握唔到嘛。即係好多呢啲嘅好難界定嘅模糊界線喺度嘛。財運都係㗎，你話我今年揾錢少咗喎，咁我幫你擋咗幾個破財。係，如果唔係嘅話，你淨係破產添。係啦，即係你呢啲係好難界定㗎嘛。係，即係好難界定啫。咁但係我就覺得，因為佢太過 firm 啦呢單嘢。即係如果老實講啊，我唔知係佢唔識做生意啊，定係話係呢個大陸婆啊？唔好意思啊，即係佢話自己唔係大陸婆嚟。佢係馬來西亞啊嘛。係馬來西亞，即係唔知啦，我唔理佢邊度嚟啦。即係佢嗰個做生意嘅手法其實根本唔啱呢個行業，因為嗱，根據我認識嘅玄學裏面啦，其實好多時候係人嘅解讀多過係佢呈現到嘅嘢咯。因為好似咁講啦，喂嗱好似睇八字咁樣，嚟嚟去都係得嗰8個字嘅啫。咁但係你 read 到幾多嘢係睇你自己嘅功力，係咯。所以就係話，喂，如果佢有料同埋冇料到，其實講得咁 firm 嘅嘢，咁夠膽，但係又 firm 咗係唔中嘅話，係唔得嘅。其實嗰陣時好多時咧，我覺得嗰個消費者咧係叫做我信唔信任呢個人啊？嗱，我舉個例子啊，睇醫生咁啊。咁其實睇醫生醫你唔好，你都唔會。大部分啦都未必會投訴佢噶嘛，因為我信佢係一個醫生嘛，我信佢嘅資格啊嘛，咁佢考咗醫生牌喎，仲有假資添，係啦，係有病假資，最緊要呢樣啊嘛，係啊，即係有專業資格噶嘛，係啊，咁因為其實就話你究竟我信唔信呢個人佢係有咁嘅資格、有咁嘅能力，同埋佢有咩操守去真心真意去幫我做事嘛？即係咁最後，因為你起碼都有個監管嘅機構可以。即係如果真係你嘅時候，原來即係假設啦，我去可能我要一個消炎藥咁樣計啦，你只係俾粒維他命丸我嘅，即係安慰我嘅時候，咁我話喂，你寫就寫消炎丸，但係我走去化驗係維他命丸嚟，我可以告你。呢個可以㗎，可以㗎。係啊，咁所以就係話究竟人哋對呢個人嘅信任度有幾高咯？咁而家佢出咗問題就係話好明顯就係大家頭先所講啦。喂，其實佢服務嘅成效，佢好多係模糊㗎嘛，個界線係。咁但係苦主出嚟嘅就係佢咪顯示到一樣嘢，我而家呢一刻我對你唔信任。係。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即係佢其實應該寫死㗎咯，而家算係。寫死我都相信係㗎啦，係咯，係啊。咁但係問題寫死嘅時間有好多人都繼續去，似乎係好似想保住佢嗰個明星嘛，佢繼續可以出活動啊，去接 show 啊，接廣告啊嘛。即係咯，呢個其實好奇怪嘅情況嚟嘅，即係我唔知道背後嘅，即係我覺得唔喺我去諗嘅範圍。咁但係喺另一方面就係即係嗱嗰啲事情咧，即係佢嚟緊嘅發展可能啊，即係假設七師傅。咁佢其實嚟緊嘅身份係一個演員啊，佢正式投身演藝界啦。咁可以嘅喎，我覺得呢樣嘢我又冇乜阻礙你嘅。你覺得如果你譬如七仙羽你做啲 show 嗰度可以令到我開心笑嘅，咁我咪睇下咯。咁你唔好嚟滾我錢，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如果唔中意嘅，我咪熄咗電視佢啫嘛，係咯。如果佢係啦，佢將自己嘅定位擺翻呢個位咧，咁其實就應該 OK 嘅係嘛？係啊。咁但係其實點解咁多年嚟嗰啲客人啦，即係呢個真係好好奇嘅，點解咁多年嚟嘅客人係到而家先至反艇啦？即係唔中嗰啲其實係一路都唔中㗎啦，咁即係幫唔到咪幫唔到咯。咁但係點解而家先係起哄話一齊瘋冚咁樣去反台咧？
其實都係一個導火線嘅，有一個係嚇，即係其實我嗱，識講嘢就話其實係對佢呢個人嘅品格嘅一個信任度啊嘛。咁其實佢一個導火線就係一直都冇乜問題嘅，啲全部都幫佢啦。係啊。咁啊導火線就佢上咗晚吹去講一啲事情咯。呢個咩事情咧？佢就話佢係幫一個2、3線嘅女藝人，幫完佢之後咧識到個富豪男朋友。咁啊喺個過程入邊咧，又幫佢個事業就一路提升佢啊咁樣啦。咁但係就話佢呢個女藝人咧，就經常性就係喺佢後邊就唱佢咁樣，唱佢啦，係啦，咁樣就蝦佢啊，類似咁嘅情況啊嘛。咁其實就係因為呢件事啊嘛。咁然後嗰個女藝人就出翻嚟講啦，喂，個事情唔係咁喎。哦，因為其實即係佢上嗰個節目嘅時候已經係講到基本上係指名道姓咁滯，爭在冇講個名出嚟嘅啫。冇講個名係啦，咁但係你各大媒體啊、社交媒體啊，都已經係大家都講晒啊嘛。哦，咁即係呢個真係佢自己嗰個操守嘅問題啦。因為嗱，即係好簡單，我舉個例子即係，如果有神醫係佢話醫咗一個即係叫做咩啊？嗰啲叫做奇難雜症啊，絕症嘅醫好咗嘅，大家都話佢係醫好嘅，醫得好嘅，咁大家都覺得佢好叻喎咁樣，咁我揾佢醫啊，咁但係佢醫我唔好，即係你都冇辦法啦，醫完啊嘛，佢醫到人哋醫唔到我嘛，咁但係而家你發現原來佢呢個奇難雜症呢個故事係假嘅。係嗱，我覺得咧喺我啱啱我聽個古仔嘅角度咧，我覺得七師傅錯個位係咩咧？佢係公開佢客人資料。即係譬如果我係一個醫生、律師又好，點都好，即係我1對1嘅咁嘅 client，我係有義務啊，即係或者我有責任去保護佢嘅資料，而唔係唔開名就可以講咯。因為其實唔專業咯。係啦，唔專業啊。因為其實譬如啦，如果假設你去一啲睇一啲其他嘅關於心理嘅節目又好，點都好，佢哋係唔會，就算係孤隱其名都唔會啊，係將佢自己嘅客人嘅或者佢嘅。總之佢接觸嘅對象咧嘅經歷講出嚟啊，係完全唔會咯。佢只可以假設有一個咁樣另一種嘅情況咯。但佢個重點係佢講出嚟唔係重點啊，佢係將佢歪曲咗，歪曲咗，跟住又俾人爆咗嗰個即係叫做真實嘅版本出嚟啊。係啦，因為佢而家已經係屬於我去公開客人資料之餘，你仲要係講一個人哋需要對質嘅嘢啦。係啊。咁即係嗰個位就係咩咧？點解佢咁夠膽去作呢個故仔？係咯，點解咁癲嘅咧？可以係，即係因為你當事人都係 artist 嚟噶嘛。係咯，即係佢都係喺呢個社會上係有一定影響力噶嘛。佢係可以出嚟講噶嘛。咁其實佢賭緊一樣嘢喎，就係話喂，係咪叫做店大欺客啊？或者叫做咩啊？即係我係炮艇就唔怕你嘅舢板咧。我就係賭你唔夠膽出嚟去澄清。我覺得呢樣嘢係咪咁樣咧？我覺得係，係咪啊？即係嗱，即係我覺得佢真係玩大咗，亦玩創咗啊！係啊，佢以為自己好係嘢啊！係啦，我根據呢個思路去諗，係啦，因為佢冇理由嘅，即係大佬有時啲嘢，即係今時今日我唔係，即係可能我今日而家風水旺，跟住之後咁或者我運氣旺，咁但係。難保他日嘅時候唔好噶嘛，咁佢自己術數師嚟噶嘛，佢應該知道自己有3衰6旺，冇可能一個人係永遠都咁旺噶嘛。即係囂咗咯，我哋話。係咯，如果你會囂嘅話，就即係話你條數唔掂，因為你計唔到自己嘅3衰6旺。即係如果你連自己條數都計唔掂嘅話，你點樣去幫人哋計算佢嘅運程起伏呢？我唔相信咯。即係而家都有個論點係咁講嘅話，佢根本就係冇料到嘅。自己都計唔到嘛，即係阿蘇文峰嗰陣時都計到，我個運過咗啦，真啊，唔講啦咁樣係嘛？真啊，係啊，即係好似李居明咁啫嘛，即係我自細已經知道邊個係李居明啦。咁佢勁啊勁在佢係可以唔係好點講咧？佢依然做大迷信，大家識佢啦。跟住之後佢匿埋咗搞戲劇喎，然之後搞信仰喎。都真係喎，呢啲係韜光養晦，韜光養晦，佢識計數啊嘛。嗱，好多人其實都話李居明係神棍嚟㗎，即係唔信嗰啲係，即係當然神唔神棍，其實真係要自己體會嘅，係因為喂佢講嘅嗰世界大事嘅嘢，可能係好多，即係點講呢？佢係需要有啲俾翻啲薄面人哋。嗱，可能我同啲國內嘅官員高層係一啲朋友嚟嘅，佢係我客戶嘅，唔通我話即係可能做政局會大地震咩？唔講得㗎嘛呢啲嘢。咁但係你又問到啦，我點都要講兩句啦。即係我覺得所以呢啲嘢呢，即係大環境預測準唔準？我覺得無傷大雅嘅，因為你根本唔知佢背後係啲乜嘢咯。但係如果你真係1對1嘅服務嘅話，咁我諗好清楚，即係嗰啲嘢準唔準咯。
唔好話咩啊，問啲近啲嘅啦，好唔好啊？你覺得咧？我覺得咩啊？你覺得即係如果有咩辦法可以驗證到個神棍真假，近近地咁樣？嗱，其實要幾睇佢係玩數科定法科啊嘛。係啊，即係數科嚟計，咁你咪即刻開個盤嚟睇睇咯，講下你發生咩事咯，係咪啊？咁好簡單啫嘛。法科咁即係話佢有一啲神通啦，或者叫做超自然能力啦，咁佢要顯法啦。咁佢顯法，佢顯唔顯到呢個法啊？點啊？即係有啲氣啊圍住喺個身度。唔係，咁我哋最多時見到人哋玩法風啊，玩神功啊，顯法咪就係攞刀斬自己咯。啊，係啊，即係你做唔做到啲？試刀啊，即係試刀，即係我哋行內叫洗刀啦。洗刀洗香咁樣係咪啊？咁攞紮香咁啊，見到好多台灣啲機童攞紮香就辣自己噶嘛。咁呢個咁即係我都問佢點解要做呢個咁嘅動作咧？咁其實佢哋話第一樣嘢係同一個神嘅溝通方式，第二樣嘢就係顯法咯。我顯示到俾你知，其實係有啲嘢保護緊我哋嘅。咁你即係起碼你攞到嗰種嘅能力啊嘛。即係話如果即係我咁講啦，即係如果七仙羽佢可以試下洗下香啊、洗下刀嘅話，咁可能都有啲料到嘅。但係佢話自己係法科師傅又冇料到啊。你起碼要顯到法先咯。咁樣咯。咁當然係顯到法之後，佢幫唔幫你，或者佢係咪全心全幫係另一回事先。咁你起碼你個資格有呢個資格喺度嘛？即係你等於你叫醫生你有牌啫嘛。咁後邊就我信，起碼我信佢先咯。係啦，咁而係唔信你啊嘛，就係。係啦，我諗嗰個牌都係好需要，即係譬如可能嗱，假設啦，去咗啲有法力嘅地方，咁佢如果嗰個牌係咁樣閃線香，都起碼都可以睇到少少啊。係啊，係咯。咁啊，唔知大家即係有冇啲咁嘅咩睇法啦？即係。或者冇咁嘅經歷咯，係咯，即係鏡頭前邊嘅朋友，熒幕前嘅朋友有冇係上過去七仙羽嗰個佛堂啊，或者係幫襯過去啊？係啊，或者係一啲嘅靈異嘅騙局啊，即係有興趣嘅係可以留言同我哋分享下，大家一齊傾下。因為如果嚟緊嘅話咧，我都想陳公子咧多啲同我哋講下一啲神奇啲嘅事啊。訂閱啦、share 啦，係咯，嗰啲成啦，咁留言啊，咁就多啲人睇，我哋可以繼續講落去，繼續盞鬼啦。留意我哋盞鬼頻率。